Hello，大家好。咁最近咧就喺網上度買咗一個30蚊嘅首飾盲盒啦。咁咧我而家就拍片俾大家睇下會有啲咩首飾咁樣嘅。好，咁就開始啦。好，咁第一個開到咧就係手鏈，俾大家睇下先。好，咁就開咗呢個有個福字同埋有啲珠珠咁樣嘅手鏈。好似都幾可愛咁樣。好，咁我哋就嚟開第二個。第二個咧就係一個比較誇張少少嘅耳環，佢係一個紅色嘅類似相框咁嘅耳環。呢啲算唔算係復古咁啲嘢？OK。咁而家就嚟試戴下先。佢係冇嗰個耳塞咁嘅嘢。OK。戴上耳仔之後咧，就都唔覺得話好誇張咁樣。雖然佢係紅色，但我唔中意紅色，都 OK 嘅。你話如果可以襯下啲紅色系嘅衫，就應該都可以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嚟開第三個，咁咧就開到呢個比較誇張啲嘅。OK，咁咧就開到呢個玫瑰花瓣嘅耳環，咁但係我呢個就唔戴，因為真係太誇張，好似係嗰啲去舞會，跟住然之後成日戴嗰啲。好，咁我哋再嚟開一個，呢個就比較可愛啲，係一個算唔算係型格風少少？係一個木質地嘅咁嘅勾勾耳環。個我覺得一般般咁樣，但係如果你平時襯 T 恤啊或者牛仔褲啊咁樣比較簡單啲嘅，應該可以。你話如果襯裙就唔多靚咯，我覺得。或者襯有啲型格風少少嘅裙應該都可以。好啦，咁我哋開下一個。咁咧呢個就係睇下先，呢個應該係頸鏈，好似係頸鏈嚟。佢呢啲頸鏈呢個好似幾靚咁，都係比較適合戴嗰啲型格風少少嘅，襯嗰啲型格風少少嘅衫係可以。好，咁我哋就嚟開下一個。哦，呢個我覺得幾靚，佢係一個眼仔嘅頸鏈，我哋嚟睇下先。我覺得呢個 OK， 因為佢啲嘢咧都係偏簡單，所以就我覺得好似容易啲襯衫咁樣。好，咁我哋就嚟再開下一個。呢個咧就係個睇下先，類似手鏈喎，都係頸鏈嚟嘅。但係呢個咧就我就比較覺得係超普通，好似戴住一嚿玉仔咁樣。
但係呢個就我唔知襯咩衫，我覺得男仔應該會好啲，會適合啲。好啦，哇！呢個係一個金色嘅唔知乜嘢，我哋而家開嚟睇。哦，係頸鏈，將呢個金色再配埋頭先呢個耳環，就好似去咗舞會咁樣，係咪？好啦，咁我哋就嚟開下一個，呢個係一個銀嘅，哦，都係頸鏈嚟嘅。哦，佢有個英文字母 A 字咁嘅飾品喺度，我覺得都係會唔會適合男仔多啲？好，咁我哋個啦嗱，佢呢個就重複咗一個款式，咁就唔理佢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就開呢個。呢個都係頸鏈，但係佢係一個冇首飾、咩都冇嘅頸鏈，似係一條嗰啲會唔會係鎖匙扣，跟住然之後除落嚟嗰啲，好可愛。又或者可以自己掛嗰啲類似 Pandora 嗰啲公仔咁樣，然之後穿入去。好，咁我哋開下一個，呢個咧就係個手鏈嚟嘅。咁呢個咧就係咁樣穿入去個圈圈嗰度。好啦，之後咧穿咗入去之後咧，我彈翻嘅。OK，咁咧就好啊，就咁樣啦。覺得都 OK 嘅，都係襯 T 恤啊，平時出下街咁樣都係可以嘅呢個款式。咁就開下一個，呢個咧就係類似我哋以前好細個靚妹戴嗰啲咁嘅首飾仔。咁然之後有個好可愛嘅吉他啦，同埋星星啦咁樣。我比較覺得適合小朋友戴多啲。好，咁我哋開下一個，呢個咧就係一個似係啲玉嘅咁嘅珠珠，然之後咁就一個手鏈咁樣。都可以啦，呢個都。OK， 我哋就嚟開呢個耳環，呢個係有個毛毛咁嘅耳環，會唔會適合冬天啲咧？跟住然之後着嗰啲比較單色調嘅衫就會好睇。OK， 咁咧就好可愛嘅，其實都呢個我應該會留翻。好，咁就開下一個，呢個咧就係一條金色嘅鏈，會唔會又係嗰啲類似 Pandora，然之後買啲公仔穿入去嗰啲？哇！哦，佢有手鏈嚟嘅，原來係有幾條唔同嘅手鏈。咁就簡單啲嘅款，又係嗰啲珠珠嗰啲扣扣可以咁樣，應該又係自己穿啲公仔，係咪？OK， 好，咁我哋就嚟開下一個啦。咁下一個咧就係一個有花花嘅手鏈啦。咁呢個就比較普通啲，咁我就唔開佢啦。好，咁呢個就係一個有類似月亮定係咯月亮咁嘅，都係手鏈嚟嘅，都係我覺得比較適合男仔款多啲呢個，適合男仔戴咁樣。好啦，咁又我唔開呢個啦，咁咧就睇下一個啦。
呢個就係一個圓圈嘅耳環，咁就有啲鑽石啊咁樣喺度，啲好閃閃嘅，類似珠珠咁嘅嘢。OK， 好，咁我咧呢個就睇下先。呢個咧就係佢比較夾肉，可能一嚟咧我耳珠比較啲肉比較厚肥啲咁樣就，但係咧佢係有啲鬆嘅，係吸。好，咁我哋就唔要翻嚟先。OK，咁呢個咧就係類似豹紋咁嘅耳環，咁咧。都係比較誇張，太大個，所以咧我係唔會戴嘅呢啲。咁咧就開下一個啦，呢個咧就係一個銀河系嘅頸鏈，我睇下先。呢個都係幾可愛嘅，我覺得。都係要算啦，咁我就試下戴，都可以啦，都還 OK 嘅。好，咁我哋就嚟開下一個，哇！呢個咧就係一個戒指，一個好金嘅戒指，手指粗戴到，咁樣。都 OK 嘅，我覺得。咁我哋嚟開下一個，呢個咧就係一個，哇！佢又係幾條咁嘅手鏈啦，又係比較男仔款嘅手鏈啦，咁樣有3條。好，咁我哋就嚟開。呢個咧就係嗰啲平安嗰啲咩啊？嗰啲平安嘅以前好興嗰啲手鏈，平安手鏈嗰啲咩綁，然之後成個扣咁樣嗰啲。好，咁呢個咧就唔拆啦。咁我哋睇下呢個，哇！呢個咧就係一個手鐲，同埋有條唔知頸鏈定手鏈咁嘅嘢。係一個好似都 OK 咁。如果襯下啲裙仔啊，又或者襯下啲 T 恤、短褲，應該都 OK。咁樣比較普通嘅款式。好啦，咁呢個咧都係手鏈嚟嘅，咁就一個好可愛，類似似唔似嗰啲捕夢網嗰啲咁嘅形狀。好啦，咁咧呢個係一個鑽石型嘅首飾，一個飾品，咁咧就喺呢條頸手鏈嗰度。好，咁我哋就嚟開下一個。好，呢個咧就係頭先重複嘅，又係月亮。OK，其實呢個咧，我覺得會唔會係有啲情侶頸鏈？好，咁呢個咧又係個手鐲啦，咁就比較普通啲嘅款式手鐲啦，都係好方便襯衫，我覺得。OK， 咁就嚟開下個嗱，呢個就係啲好都係類似嗰啲玉石珠珠嘅，但係佢係
係咯。咁就漸變色，好靚粉紅色嘅字。OK， 好，咁就嚟開下一個。哇，佢又開到兩個呢個戒指，我就戴唔入啦，因為手指太粗。好，咁我哋就嚟開下一個。哦，呢個咧就係一個心形，入邊有個花花咁嘅耳環，佢有少少重量。所以咧就呢個我覺得就唔適合襯衫，同埋比較難襯啲。可能最近興嗰啲小香風啊咁樣可能會好啲。但我唔會着小香風嘅衫，因為本人唔識。好，咁咧呢個就一個係好可愛嘅，有個鎖扣咁嘅嘢。應該又係頸鏈咁樣嘅。OK， 哇！我覺得佢似係一啲鎖匙扣啊，跟住然之後鎖扣咁樣扣埋一齊，跟住變咗一條頸鏈咁。但係我唔會戴。哦，咁呢個咧就係一條好普通嘅，應該都係頸鏈咁嘅，跟住然之後咧，係啦，我覺得似係唔知係邊個袋，跟住然之後咧拆出嚟嘅一條鏈。好，咁我哋就開下一個，呢個咧都係咁樣，其實都係頭先嗰條兩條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咧就開到呢個耳環，佢都係比較有啲重量，跟住金色有啲珠珠咁嘅。然之後咧，又係類似 Pandora 可以穿嗰啲公仔啊咁嗰啲入去嘅款式。咁我哋就唔開呢個。好，哇！呢個又係個戒指啦。呢個咧，係啊，我都係戴唔入嘅，因為都係手指太粗。呢個唔知點，唔識形容。總之係一個比較誇張少少嘅。咁呢個咧就都係個月亮，係啦。月亮嘅頸鏈，但係呢個咧係咁樣雙戴嘅，咁樣，一個我都覺得 T 恤牛仔褲應該都會好襯嘅。好，咁我哋就開下一個啦。下一個咧就係類似捕夢網咁嘅耳環，但係佢咧佢唔係我哋平時戴開嗰啲勾勾啊，又或者係佢係咁樣，要咁樣開咗佢，跟住咧係咁樣戴嘅。但係呢個我覺得完全唔似係一個耳環，我覺得呢個應該係嗰啲扣起袋袋度嗰啲首飾啊咁樣。咁我哋就嚟開下一個啦。好，咁呢個咧又係一個金色嘅耳環。咁咧就係我耳珠太肥太大啦，所以咧我從來係唔會適合戴呢啲咁嘅圈圈耳環嘅。好，咁所以咧我就唔戴佢啦。OK， 好，咁今日咧就開盲盒就到呢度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呢個視頻嘅話咧，就俾個 like 同埋 follow 我啦。好，咁今日就完結。好，拜拜。